英超咧今晚咧就開鑼嘅，咁所以我哋法例夜總會咧，梗係有個英超女神喺度拉咗嚟同大家咧講一講咧開鑼嘅每一場先。雖然尋晚嗰場咧阿仙奴咧，我哋有冇講過星期二嗰晚？好似都有喎。略略提過下啫，係冇乜特別嘅提供嘅，都話。記唔記得文 Sir 講咩啊？文 Sir 好似都話阿仙奴高啲嘅，好似準嘅。哦，咁係嘅，好似準嘅嚇。咁但係咧，你講起文 Sir 咧，嗱一陣間7點半嗰場頭場咧就曼聯作客對侯城啦。係啊。我上次咧就話星期二嗰晚咧，我就話侯城咧，我話傳統咧，唔知點解我話覺得係留得喺度喎。嗯。阿文 Sir 反應好大嘅。哦，係啊。佢哋係最差嗰隊喎。佢哋係最差，佢哋最冇準備喎，最唔係排面最差嗰隊喎咁樣。咁啊睇下今日啦，佢主場對呢個今年即係都砌得唔錯嘅呢隊曼聯啦。奪冠㗎曼聯。又嚟翻呢啲啊！又嚟翻呢啲啊！新標組啊！好啦，咁啊交俾呢個英超女神啊 KK 咧，即係講咗先啦，即係睇下即係佢嘅專業意見。我哋每一場即係去到聽晚或者星期一去到每一場，我哋咧輕都講下我哋或者即係可以點樣嘅提供咁樣啦。咁就冇 selection 嘅，因為場場都有，就希望大家咧聽晒咁樣就知道，如果幫到手嘅咁，我哋會努力啲做啦，好嘛？OK，咁或者睇下有咩同你心意相通。因為冇文 Sir 咧，我哋唔咁可能我都係周海登嚟嘅，係咪？夠光係咪？係 OK。嗱呢一個侯城呢一場咧，就係我覺得曼聯一球半係有啲深嘅，即係嗱，雖然咧好似熱身賽咧，你睇落就係喂卡域克好滿意啊，就話喂我哋試到我哋應該要做嘅嘢啦，可能咧一翻去英超咧就已經好好，咁我覺得佢哋都係會贏到，但係未必真係咁順利嘅，即係傳統以嚟其實升班馬上到嚟英超第一周都係好好表現㗎啦。咁雖然佢哋喺英冠嗰度咧係廢廢地咁樣，咁但係叫做喂有運啊，但係係啦嗱，一嚟有運，二嚟就係其實佢都鋭意係即係叫做增兵啦，成班後生仔換晒前後三線嘅 squad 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咧係難踢嘅，主要係佢哋嘅主場。咁 that's why 咧，我覺得可能曼聯贏到波咧都係贏一球到，咁不如索性咧我就揀個即係細咯，入球細。係啦，我就覺得入球細嘅。即係曼聯，就算佢係如果真係爭標嘅話，佢唔會喺第一周同你去盡晒啦。即係除非有阿仙奴嗰種你帶住上一季贏波嘅勢落到嚟，你真係高人一班，你可以控住嚟踢都入到3球。但係曼聯，我覺得即係 sorry 就未得咯。OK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都係有道理嘅。但係我自己頭先嘅心怯一怯咧，我見到個2-1嘅波膽，我見到個2-1嘅波膽飆出嚟，咁我頭先係咁望住你，咁啊真係笨啦。嗱，唔係笨，佢個分析啱嘅，但係講真句。即係作客第一場讓球半，哇！而家係1.7咁低水啦，係冇得玩嘅。即係如果個主場受讓到咁樣嘅咧，2.17水咧，我會玩翻少少主場嗰個上盤咯嚇。但係阿 K 嗰個分析係啱嘅，可能嗰個係到頭來贏1-0啊，或者到頭來曼聯如果你贏2-0嘅，都係入球細啊嘛，咁啊會有着數啲。但係2-1，你望住我係見到我21歲啊，覺得我似。好，我哋下一場波。我識你嗰陣時，你係咪21歲？係咩？即係你啱啱幾多年前識23啊，都23好似23都死老鬼嘅啫，走嚟呢度運大波膽啊！大波膽第一場咧就係 KK 咧就提供啱嚟緊7點半啦。如果你而家睇緊嘅咧就可以試下，咁咧就係呢個全場入球細嘅。咁我就覺得咧全場嗰個下盤咧上盤係嘛？下盤受讓啊嘛，下盤1球半嗰個侯城咧都可以玩下嘅。我自己咧通常呢啲環境咧我都買過半場和噶啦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啱啱一開季未必會咁喐到住嘅咁樣咯嚇，咁樣啦嚇。第一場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去到10點鐘嗰啲嘅賽事啦，咁啊第一場咧就係呢個愛華頓。哇！呢啲波真係我驚瞌眼瞓啊！愛華頓對水晶宮。點樣可以令到呢波唔好瞌眼瞓好玩啲呢？大家可以睇下個角球嘅，因為對上佢哋交手嘅5場啦，角球都係多咯，即係叫做兩隊平均之下咧都可以拆到下角，咁所以可以試下角球嘅。咁啊而家角球嗰個全場嘅中位數就10.5啦，我覺得可以試下個大嘅。OK。再加上兩隊就試陣啦，對啲同自己即係差唔多班底嘅球隊嘅時候，係 OK，太正，好準確啊，冇補充。唔係真係好準確咁講俾你聽，一個好簡單嘅數據就係角球，跟住然之後就叫你買大，咁你係唔係㗎啦？唔好再補充埋啲無謂嘢啦。即係呢場
覺得會係悶波啦咁啦。悶好啦，咁跟住就升班馬葉士域治對新特蘭啦。新特蘭上季就踢得真係識飛啦嚇。呢個葉士域治咧喺英冠就踢得唔錯嘅，係。但係一上到嚟咧，我見過幾場熱身賽咧，都好似佢揾奧尼爾啊，但係揾翻狼隊個教頭喎。係教頭就好我覺得佢冇乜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又冇乜殺着啊。我覺得佢係會對即係啲強隊嗰陣時候咧攞到啲和波啊，咁嗰啲咧佢有啲計仔。但係你而家叫佢咁打，嗱你喺個盤咧，你新特蘭咧去主場咧，佢都唔知憑啲咩可以贏到波㗎。都係。除非新特蘭撳佢即係偷嘅咋咁樣咯。咁所以你問我覺得和波場嚟嘅呢場，我就覺得係和波嚟嘅嚇。哇！入球大細2.5細好熱喎。我覺得兩隊未必好入到波，因為兩隊都係打硬淨啦。葉士域治其實賽前即係季前咧就係叫做調整咗，令到中路咧 pack 得密啲，冇咁易失波。咁但係把握力都係唔夠嘅。咁我唔知新特蘭即係繼續留喺英超嘅第一週會有啲咩取態。咁呢個我就冇特別研究，所以我覺得都係細咯。你覺得細唔緊要，冇乜衝突啦，細1-1都得㗎，或者0-0都得㗎，係嘛？咁啊頭似係10點鐘嗰啲波都係悶悶地㗎啦。咁啊簡單啦，我就覺得係打和。葉士域治呢場啊，阿 K 咧就覺得都係入球細嘅，因為有陣時睇波啲人睇入球細仲悶過打和㗎嘛。係㗎，所以尤其是係同時間開波，我覺得可以。咁如果你覺得都係細，幾場穿埋咁咪咁好啲咯。啱。好落森林對列斯啦。哇！森林啦，列斯聯真係其實。同升班馬嗰幾隊差唔多嘅啫喎。今年啊，上年、今年其實佢冇乜大嘅變動啫嘛。但係好奇怪咧，呢個森林咧，我都覺得係稍高啦。但係佢個主勝咧2.1就真係係咯，咁鬼怪嘅。有冇第二啲避開咗呢啲？平半盤啊。係啊，平半又高水喎，高到2.2咁樣，好似話呢個半場啦，全場1.94啦，好似又唔敢講鬼，好似唔係超，即係個信心應該可以都強翻少少。睇下一陣間去到臨場嗰時候會唔會落翻少少飛啊？照計都應該係森林高啲嘅，即係捱到半場捱唔到全場嘅你哋先。先，如果全場，我覺得而家呢啲球隊入球大細都可能係森林開1.5，因為入係咁都唔係咁好玩咯。唔係咁好玩係嘛？我覺得唔係咁好玩。好啊。呢場大家即係。避得就避啦，係啊，係啦，避得避啦，即係女神話避得就避啊，真係唔好教啊，忍啊，千祈唔好就我就偏偏話呢場嚟過關，咁你抵你死啦 ，OK？你仲要過關喎，咁睇你穿咩咯？穿咩？穿1嗰啲就唔好咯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喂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去到12點啦，過12係咪12點？12點賓福特熱刺係嘛？12點。冇錯，12點半啦，賓福特對熱刺。熱刺係啊，熱刺，我今年好中意呢隊熱刺啊，咁我覺得佢好有希望啦，即係佢前鋒又換咗阿東拿利啊落嚟咁樣咧，我覺得係會同上年會有個反彈嘅。但係嗱，佢擺大咗個頭，後邊係啦，後邊好似爭少少係咪？係嘛？我都覺得係㗎，唔係因為佢都係本身傷患多啦，咁而佢增兵令人憧憬嘅都係得前邊，咁仲要係賓福特主場，本身又係啲好硬淨打得好簡單嘅球隊之下咧，可能即係要挫一挫熱刺嘅鋭氣。你買咁多人翻嚟就係未必打得過，我覺得半和啦呢啲。半和，你翻嚟俾個半和，OK，我以為你呢個會俾大家入波多，俾個入球大添。半和先定一定先，因為有機會係下半場賓福特如果散散地，可能熱刺又即係起勢入又唔知，或者佢可以守到全場，令到佢難啲入波又唔知。咁我信女神啦，去俾半和，咁因為我中意熱刺啊嘛，咁我就俾個主客唔係嗰啲半全場和客。和客啊！和客應該有翻冇4-5倍啦，和客7倍。和客7倍咁 OK 啊！咁你或者你唔是但信一邊都得㗎，你可以信女神淨係買個半和，亦都可以信我淨係買個全場客，亦都可以兩邊都對晒都得㗎。咁我哋好好做啊！點中嘅女神，中嘅女神經。係啦。OK 啦，呢場但係我哋都係希望呢場波係好睇嘅，同埋希望熱刺咧即係有少少脫胎換骨嘅表現啦。係啊。OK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就到聽晚咯喎。聽晚睇先，再碌落去。
就喺呢一個嘅。聽晚咧就係呢個頭場咧就係呢個白禮頓對維拉，呢場都應該好睇。呢個維拉咧雖然俾人買咗好多人咧，佢又執翻幾件翻嚟喎，即係你見到即係有心思試，即係雖然可能頭幾場未必可能咩出落個球隊未必夾到，但係你試佢唔係放軟手腳，係賣咗人之後咧，佢又重新建構另外一樣嘢啊！呢個領隊真係犀利。但係點解主客和嚟講主隊白禮頓真係熱啲嘅喎？我覺得其實應該差唔多嘅啫。係，可能贏有少少主場優勢咯。但係你話主客和我又唔敢講啊！呢場波我完全睇唔到啊！我完全睇唔到，只不過我係對維拉真係有翻啲憧憬咁樣，同埋即係睇下點樣建構㗎咋。即係如果可以唔提供，我就唔提供啊！呢場你有冇咩諗法？都係嘅，冇乜嘢好玩嘅。我撐下維拉先咯。咁話晒 Summer 有見過艾馬利啊嘛。佢好似好 chill 咁，即係攞完個杯之後，完全冇壓力啦，跟住繼續帶住隊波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感情票撐下佢。客勝定係？客啊，主客和直接客啦，咁佢都接近3倍。啱，就波係咁樣。OK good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就曼城對般尼茅夫啦。哇！喂，呢段曼城好似真係撐般尼茅夫，唔係但般尼茅夫。般尼茅夫又冇咗個領隊。咪嗰個問題咧，嗱我唔知係咪真係爭咁遠啦，但係慈善盾你就見真係同一班人，但係兩隊波咁樣。球員唔想踢。係咯，我又係驚嗰啲咁樣翻嚟，我有啲驚驚地啊！如果唔好咁喐，唔好咁重手啊！就算你認為曼城，上場假嘅啫，呢場真嘅。我自己就選擇睇多場先啦。但係入球大細開到3.5喎個盤。OK。即係最細嗰格。哇！好離譜。好狼死喎。好狼死喎。喂，咁直接玩半場大咪得咯？咁咪係，如果你覺得係，如果你都覺得係大，係半場大係球半。睇下先啊！如果半場，哇！而家要睇清楚，我成日咧變咗啲球。係啊，跟住有時就係曼城半球啊！你以為咁抵買，原來係曼城，唔係全場咁嗰啲咧。嗱，半場入球大細1.5大咧都有1.92嘅。OK 啊，不如買呢個啦嚇。係啊。係咯，因為嗱，但係我勸即係同頭先嗰場維拉一樣，你真係觀望一場先就穩陣啲咯嚇。即係除非你特別有心水啦，因為。好驚啊！睇上邊嗰場嗱，但係又咁講嘅，即係你睇尋晚阿仙奴嗰種壓倒性贏高人哋城咧，又可能係可能係好合理嘅，可能上場贏佢係真係係真係輸俾阿仙奴嘅啫，對翻呢隊佢會好啲。咁啊睇一場咯，可以就如果唔係就你聽下 KK 講咁啦，睇下半場入球大啦嚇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去到11點嗰場咧就係紐卡素對利物浦啦，亦都係我哋發達嘅重點提供嘅，亦都係 KK 大波嘅咁樣。咁啊歷史告訴咧，紐卡素對出利物浦咧都係入球大，成啲4-3啊咁嗰啲咁嘅波膽咪從來都啊，但係都係3.5盤啦。咁我覺得就如果同樣地都係搏唔過嘅話咧，我覺得就可以褪落去啊。我哋俾2.5啊，冇3.5盤，3.5盤。如果半場咧就可以試1.5大。哦，即係佢冇開2.5啊？冇啊。哦，全場直接係3.5。我哋嗰度以為可以2.5啊，我哋頭先嗰張圖係錯咗嘅，我哋話改翻係3.5㗎。大家而家聽住係3.5啊，3.5，因為之前以為有開2.5，咁 OK，即係好有信心佢個大。決心做啊，係啊，決心啊，即係咁啊，睇下利物浦換咗呢個教頭係。會唔會保守啲啦？咁啊最開心嘅就係呢個好似俾人拆咗骨嘅紐卡素，如果喺主場嗰度入個波先咧，咁呢個大波有機會就好有機會開啦。呢利物浦係有能力嘅，但係佢都只不過係讓到平半啫嘛。咁然後你又覺得佢係多波入嘅話，就直接試波膽㗎啦呢啲。係嘛？係啊，嗰啲3-2-3嗰啲。嗰種。OK，又得 OK 啦。咁啊，總之主力咧就係提供呢一場紐卡素對利物浦嘅入球大3.5球。頭先嗰張圖咧，因為我哋以為有2.5球錯咗啊。但係如果你臨場佢遲遲都未入波點算咧？縮翻落2.5球咧，你就可以買翻啦。因為嗰張圖咧，可能係一個預測現場圖嚟嘅。即係首先咧就係膠着嘅狀態，跟住突然間打開咗缺口之後咧就連入。係啦，膠着完之後褪咗落去2.5球嘅時候，你再補一注，到頭落去就4球交收，跟住就收晒，應該係咁嘅意思嘅。OK，入急門。冇錯，而我咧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熱刺嘅客勝嘅咁樣。咁啊聽日最主要嘅 selection 就係呢一紮啦嚇。今日加呢幾日成個英超開鑼個 selection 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哋旗開得勝啦。就有冇其他嘅補充？冇啦。係咯。雖然成日西甲都開咗咁，但係睇一 round 先啦，睇下摩連奴點帶呢個皇馬先啦。應該信心都好強嘅。好似第一週就係打。係啊，作客啊。
作客第一周作客對呢個啱啱見到我唔記得咗添。Espanyol 呢個愛斯賓奴啊，哦，應該係搞掂噶啦，睇佢個即係輕鬆攞分啊！應該輕鬆攞分噶啦，睇佢個熱身賽嗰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希望你睇到呢條片，亦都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啦。咁就星期二再見啦，拜拜。